大家好，我係陳桂龍。今日係11月嘅29號，我帶大家嚟到新蒲崗嘅御港灣，主要係講明年嘅2013年季節年嘅流年風水佈局。大家跟我嚟睇下。咁我哋明年要搞好我哋自己屋企嘅風水佈局啦，咁我哋就要咧喺個網上面咧就下載一個我哋自己原屬屋企嘅一個平面圖。除咗平面圖以外咧，我哋最好咧就自己咧就將個屋企嘅平面圖咧就東南西北咧就分清楚佢。咁大家咧好多時而家都有智能電話啦，咁智能電話咧我哋開咗咧我哋個指南針出嚟，咁我哋咧就同我哋咧自己原屬嗰個嘅平面圖咧做一個比對，咁從而咧就揾出咗一個東南西北。嗱，好多時我哋香港嘅住宅咧，我哋嗰個中心點咧，都會喺我哋嘅走廊同埋我哋個大廳嘅位置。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從而咧就分得到東南西北。咁啊北邊咧，我哋就係100星道宮嗬。嗱，明年咧北邊嘅100星道宮咧，100即係我哋嘅貪狼星。貪狼星道宮咧，即係等於我哋嘅桃花星道宮。如果我哋宅內人咧係唔需要桃花運嘅話咧，我哋咧就不妨咧就用一個呢啲嘅物象。嗱，呢個咁重嘅土卦咧，我哋可以咧克制我哋100星嘅能力嘅。嗱，我哋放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就揾一個比較收藏啲嘅宮位嗬，譬如話咧，我哋呢個鐘嘅背脊啦，咁我哋就可以將佢擺喺字喺後邊嘅。嗱，我哋明年嘅88嘅財星咧，就到咗我哋嘅東北嘅近宮。嗱，東北方咧，我哋咧就不妨買一個呢啲嘅水玲瓏，我哋放喺呢個位置。嗱，水玲瓏咧，而家咧就喺坊間咧好多種形態嘅。我自己個人咧就比較喜歡呢個形態，點解咧？就因為佢咧一節一節啲流水咁落嚟。嗱，咁另外咧買咗個水玲瓏嘅時間咧，我哋咧就要個波唔好放喎。嗱，我哋咧就睇下嗰個水玲瓏咧是否可以拎走個波之後，而係嗰個水咧唔會話噴到周圍都係。如果係咁嘅話咧，我哋就唔好要個波啦。嗱，咁點解我話唔要個波咧？因為咧我哋就將我哋本身呢度一啲嘅 LED 嘅火數咧，從而可以會衍生出嚟。因為我哋個88嘅財星咧就屬土嘅，咁如果我哋火大嘅話咧，我哋會彰顯我哋嗰個土星嘅能力，火嚟就生土，從而咧就再益生我哋嗰個財運嘅。嗱，喺東邊咧，因為咧三碧是非星咧倒宮嘅關係咧，我哋就唔應該有啲動態嘅家具嘅吹動。嗱，譬如好似呢啱啱喺呢個位置咧就揾到把風扇啦。咁明年嘅2月4號後咧就要少啲開咯。是非星大人都怕嘅。咁嗱，我哋咧為咗我哋要化解三碧是非星嘅能力咧，我哋可以擺火數。喺廳嘅位置咧，我哋咧就可以擺一個紅線啦。咁但係擺個紅線咧，睇你自己個人中唔中意啦。如果譬如你覺得話，咦，紅線嘅擺落唔係好襯我家具嘅擺設喎，咁樣咧，你可以將個紅線咧就略為收窄。咁樣咧就擺喺我哋嘅原屬個宮位。除咗我哋頭先講個紅線以外咧，我哋不妨喺坊間咧喺過年嘅時間咧就再買一啲呢類型嘅紅辣椒串嗬。紅辣椒串本身咧形成一個3角形嘅物象啦，咁裏邊個顏色咧亦都係帶有好重嘅火數嘅。咁所以話咧，我哋買多一條呢啲紅辣椒串咧，就擺喺我哋嘅三碧是非嘅宮位嗰度咧，就可以咧更有效化去三碧是非星嘅破壞力嘅。嗱，明年嘅東南邊咧，就我哋嚟咗我哋嘅46嘅文曲星嗬。文曲星咧係講我哋嘅文昌運嘅。如果我屋企裏邊有細路哥要讀書嘅話咧，要增加個文昌運咧，就不妨喺呢一個嘅東南邊咧，就擺一啲嘅植物。嗱，咁植物咧就好多種啊，咁坊間咧好多竹樹啊，都係好啱我哋風水學嘅要求。自己個人比較喜歡咧，2013年點解要擺金邊嘅富貴竹咧？因為金邊富貴竹嘅竹葉裏邊咧，其實你會睇到好多咧唔同嘅條子紋嘅。咁呢個咧係會更加有效去增加我哋嗰個木嘅卦象嘅。嗱，我哋咧擺金邊嘅富貴竹咧都有我哋嘅要求嘅喎。其實我哋擺個位置咧，我哋希望咧就氣場能夠通過。我哋今次咧呢個宅裏邊咧，啱啱好彩咧就喺個大廳嘅位置。大廳所以咧呢個位置咧就不妨咧就開多啲窗啦，或者咧就接納多啲個空氣，令到嗰個我哋專屬嘅一個46文曲星咧，我哋能夠咧就更加益盛從而係幫咗屋裏邊嘅人嘅文昌運嘅。明年我哋主要紅年喜事嘅9星咧，就到我哋嘅南邊嗬。南邊咧就啱啱咧就喺呢個位置。咁我哋嘅紅年喜事星以外咧，其實亦都我哋嘅所謂叫姻緣嘅粒星嘅。咁如果譬如話咧屋裏邊有人需要催姻緣嘅話咧，咁不妨咧就買我呢一個物象。咁我哋咧就着咗佢之後咧，我哋可以比較長啲時間點着佢。除咗係佢裏邊係有我哋風水學嘅益生個火數以外啦，咁其實出邊個外邊嘅物象咧，亦都係有9條龍㗎。咁我哋所謂嘅龍咧，係我哋嘅木嘅卦象。佢因為呢支燈咧係一支陶瓷燈嚟嘅，咁所以變咗就話咧，呢一個木係生火，火嚟再生土擺喺我哋嘅專屬嘅流年九子嘅宮位咧，就可以吹動到我哋嘅
人緣喜事同埋我哋嘅姻緣運啦。明年我哋嘅二黑星咧，就係我哋嘅巨門星會到我哋嘅西南邊。咁巨門星係咩星咧？其實主要就係我哋嘅病星。嗱，我哋嘅病星咧，我哋個宮位咧就唔好吹動佢，我哋唔好話有一啲嘅動態嘅家具呵。咁啊，除此以外咧，我哋點樣修復我哋嘅病氣咧？我哋就要靠一對葫蘆嘅。咁我攞俾大家睇下。好啦，咁嗱呢一對葫蘆咧，我哋咧就喺佛具鋪咧買翻嚟，要做一啲小嘅製作嘅喎。嗱，我哋咧葫蘆咧選購嘅時間咧，就唔好買咧葫蘆嘅身咧有一啲公仔畫咗喺度嘅，或者有啲圖案畫咗喺度咧，我哋都唔好要。咁另外有啲葫蘆咧就會已經係開咗口㗎，係方便你打開嚟睇下或者我哋都唔好要。咁另外仲有一種葫蘆咧喺面頭留咗啲架嘅，嗰啲都係唔合嘅。最好就話咧，我哋所謂叫做咧葫蘆瓜落本身嘅一啲原色嘅葫蘆，好似呢類型咁樣嘅形態就啱啦。嗱，我哋今年嘅二黑星咧就比往年強啊，咁所以變咗咧，我建議大家咧買個葫蘆咧就會再大隻啲啊，咁我哋咧可以咧有機會買到咧8至到10寸高嗱，咁我哋咧葫蘆咧個掛設咧其實有到佢一個特定嘅法則嘅喎，咁嗱我哋葫蘆咧除咗買咗2隻翻嚟以外咧，我哋要用黃繩或者魚絲或者金繩將佢交頸而綁，佢先要發揮到佢最大個功用嘅。個大力剪咗佢咧，就再通咗嗰個葫蘆嘅心，從而咧就係葫蘆裏邊嘅葫蘆瓜囊咧有少部分能夠彈到出嚟咧，即係證明咧嗰個心係夠深度嘅。咁樣咧，我哋咧就將2隻開咗口嘅葫蘆咧，就交頸而前而綁好咗之後咧。就吊喺原屬個宮位嗱，咁喺呢個宅向裏邊嚟講咧，我哋嘅西南邊咧個坤宮咧就係正喺呢個位置喎。咁大家跟我哋睇下。嗱，呢個咧位置咧，我哋咧就不妨咧頭先我哋講嘅交頸葫蘆咧，就吊喺嗰個窗簾嘅附近，從而咧就收我哋嘅病氣。咁啊，記住咧葫蘆咧每一年咧都要換過對新嘅，唔能夠再用翻往年嘅葫蘆。咁大家讀者留意下呢部分咯。嗱，我哋明年嘅物流年嘅七星咧，七赤星咧就到我哋呢個宮位。咁呢個宮位喺西邊，七赤星嘅宮位咧，我哋外邊有天斬煞啊，或者一啲嘅煞氣咧，就會傷我哋嘅血光、刀傷是非嘅一啲黑影嘅。七赤金咧，其實最驚就係水氣呵。咁所以話咧，我哋明年嘅西邊咧，我教大家擺一個咧水力比較強啲嘅一個風水物象。嗱，點樣克制明年我哋嘅西邊嘅七赤是非星咧？我哋咧就明年咧，我教大家咧買一個咁樣類型嘅玻璃瓶。呢個玻璃瓶咧個口咧就有成一個不規則嘅形狀呵。咁樣咧呢個位置咧，我哋買咗翻嚟之後咧，再入8分嘅水，擺喺西邊嘅位置。擺嘅時間咧，我哋亦都可以咧加多少少醋喺我哋個玻璃瓶嘅水裏邊。咁如果我哋咧污糟嘅時間咧，都可以做更替，可以換嘅。咁我哋擺咗之後咧，就可以好有效地咧，就係泄去明年七赤星嘅一個殺傷力嘅。嗱，明年我哋嘅六白星咧就去到我哋嘅西北方。嗱，西北嘅邊咧就喺呢個位置呵。我哋嘅六白星咧係我哋所謂叫做武曲星，亦都係我哋而家現今人叫嘅一個叫做催事業運嘅星。嗱，事業運嘅星咧，我哋咧就要擺翻啲咧催旺我哋嘅事業嘅物象咯。咁我明年2013年咧就教大家啦買一隻呢一個踏燕飛馬。嗱，踏燕飛馬嘅形態咧，唐朝時期嘅一個製品呵，咁你睇到呢個馬嘅形態咧，就好奔跑緊嚇，隻腳咧就係騰空而上，係搭住隻燕嘅。咁所以我哋嘅風水三元空學嘅風水嚟講咧，就係16一個物象啦。咁我哋咧就不妨咧明年2013年咧買一隻嚟催下我哋嘅事運啦。中宮咧，我哋明年咧就我哋5入中，5入中咧，其實我哋講緊個五黃星，五黃星我哋入咗中宮，我哋點解咁多玄學家都會擔心咧？因為所有嘅中宮大部分喺個廳嘅位置，喺廳嘅位置咧，即係所有好多人行一個運動線，從而咧就好容易咧推動到我哋嗰個五黃嘅殺傷力。嗱，我哋咧要為咗要避免五黃咧喺我哋屋裏邊示弱啦，我哋今年咧要擺一個比較重啲嘅金嘅一個物象。咁我哋明年咧擺乜嘢喺我哋嘅中宮咧？嗱，我哋不妨咧就買一個呢啲真銅嘅一個擺設。嗱，呢一個咧其實就唔係叫拼嘅呵，呢個咧就係其實係一個銅製品嘅一個供盤啊。我哋咧就係買一個真銅嘅供盤以外咧，我哋再買6個銅錢，將佢圍成一個圓形，擺喺嗰個供盤中嘅上面啦，就再將呢一樣嘢咧就擺喺我哋嘅中宮嘅家私嘅底部就可以啦。嗱，咁以上嘅所有嘅風水物象咧，到底係幾時擺咧？咁我已經同大家咧擇好咗好時嘅吉日嘅。咁我哋咧就係明年嘅2013年嘅1月31號正午嘅時間12點鐘。咁大家聽多次咯喎，係明年2013年嘅1月31號正午嘅12點鐘。